好啦，咁啊第13條，咁啊史上 DSE 最簡單嘅一條嘅 MC，OK，連唔連埋 CE 我唔夠膽講，但係連埋 CE 嚟講，佢都肯定係最簡單嘅頭5% 嘅題目嚟。呢條簡直係黐線嘅 ，OK， 基本上就係一條打直嘅 supply curve 同一條打斜嘅 demand curve，然後就話 supply 跌 demand 升，咁結果 equilibrium price 點變同 quantity 點變。咁啊呢條我相信係致敬緊2020年嘅第31條 MC 啦。我哋咁呢個就 money supply money demand 啦，咁又係一條打戙 supply 一條打斜嘅 demand curve。咁但係佢呢度真係要分析埋啦。咁但係我記得呢度分析完咧，就基本上 money supply 係升啦，然後 money demand 咧money supply 係跌啦，然後 money demand 係升啦嚇。咁跟住之後有啲傻仔就諗到 money demand 升 money supply 跌，咁咪一升一跌，咁個 quantity 咪 uncertain 咯。咁啊跟住之後就圈咗呢個咁嘅 boy 啦咁樣嚇。咁邊個係呢個傻仔咧？咁就係我啦嚇！我當年就係真係唔知點解會錯咗，唔知黐咗邊條筋錯咗條咁嘅嘢。咁啊而家今年呢條啊，即係致敬翻呢樣嘢啦嚇。咁啊如果今年都仲有人去揀咩未 increase decrease or remain unchanged 咧，咁啊真係恭喜晒你真係 OK。你唔好即係懶嘅都得啦，係咪？嗱懶嘅你就算唔畫圖都應該睇得出嘅。咁但係真係唔穩定啦，咁你畫埋個圖就更加清楚啲咯。supply 跌 demand 就升係咪？咁啊，所以就一睇就知道 price 就會係真係升咗去呢個嘅原本喺呢度啦，係咪？咁啊新嘅話就係呢度 price 係升咗 quantity 係跌嘅。咁啊放水放到黐線啦，係咪？即係你本身打戙 supply curve 打斜 demand curve OK 啦，係咪？咁你起碼俾啲 factor，你唔好就咁話 supply 跌 demand 升啊！呢條真係我唔知點解佢會出啲咁嘅題目，即係呢啲連 CE level 都講唔上 OK。咁啊真係所以，我都唔知講咩好。